我首先介紹下我自己先啦，我姓梁，叫思思啊，你叫我思思得啦。哦，你係阿詩啊？其實即係我就係嗰個俾華哥老婆啊話我扮晒嘢又狠心嗰個朋友啊。哦，咁其實你仲笑？我今日咁佢咁話你，咁你係咪真係咁扮晒嘢咁狠心啊？聽你把聲音又唔似噶啦，係咪啊先？所以我同你講啦，我今日真係囉囉攣，我自己個心都唔舒服，好難過，我必須上嚟咧就澄清一下，因為咧今朝阿婷姐啊，佢又華哥嚟騷係咪擾我。華哥啊？係尋日嗰係啊。個華哥定係直播間做主播嗰個華哥啊？直播間有華哥，我唔知啊，就係琴日咧同阿婷姐上嚟㗎，佢兩公婆，我係刷到你嘅錄播，我係試下所以我你嘅啫，冇嘢嘅。咁你講啊，你繼續講下。你知唔知啊？今日婷姐一早又嚟騷擾我啊！小賢姐，我同你講，我依家真係啞巴食黃連，有苦難辛啊！佢又嚟騷擾你，咁咪拜拜嘅啦咩？同佢老婆嚇？佢今朝又嚟咯，仲要喺度，你知啦，我哋寡婦婆嚟㗎，隔離鄰舍聽到似咩樣啊？關鍵啊，仲嚇到我女女攬住我腳喺度喊啊！咁你想點啊？我依家咧就，我今日都連咗佢上嚟。其實小賢姐，你話咧，我係咪就係、即係我係咪死咗老公就唔應該有人幫？我係咪應該就係咁命苦？咁又唔係咁樣講嘅，每個人咧都有被愛嘅權利啊嘛。點解話死咗老公咧就冇人幫嘅咧？好細聲咩？直播間嘅朋友仔係咪好細聲啊？係嘅，講俾我知，係咪好細聲？你可唔可以大聲啲啊？所以其實我自己都我真係同你講啦，如果而家就係啞巴食黃連，婷姐依家情緒又好唔穩定，即係一日喐啲，即係其實我哋覺得有咩事可以大家有商有量，有咩唔啱傾，攤開見誠講到啱係啦。小圓姐，你覺得係唔係先？咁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咁係咪啊？你自己拉大啲聲音啊嘛？有冇尋日咧見證住佢哋兩公婆連上嚟嘅人啊？有人連上嚟嘅可以連埋上嚟噶，有冇人連上嚟？尋日兩公婆嘅。小圓姐，你知唔知道啊？當時如果話佳咧翻去嘅話咧，其實就係嗰三幾分鐘個路程嚟㗎咋。佳11歲啦，即係我哋諗到都嗰幾分鐘唔接，即係冇咩，即係冇諗到會發生呢種意外，所以我都好唔好意思。你唔好意思，但係其實都係幾分鐘嘅路程啫，係咪先？但係當你發現呢啲咁樣嘅事情嘅時候咧，就係你哋永遠都唔會好過咯。我依家就係好內疚啊！我都同你講啦，其實我真係好難受，所以我先要同婷姐解釋，我係唔知道華哥掉低佳就過咗嚟㗎，而且我當時未知道情況咁嚴重嘅時候，我就話婷姐你太寵佳啦，嗰幾分鐘行下冇咩所謂，但係我未知，我當時係唔知道佢整親隻腳撞隻腳折咗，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呢個係意外，我哋唔係話可以控制㗎。你好啊，安好，同埋倒數第一咪。歲咋？我個女先得11歲咋？我連咗我係咪？啊，你又評論幾句啊，安好，安好。我係想上嚟講下我自己嘅，唔好意思，我等下。哦，咁你等下，我閉咗你咪都得嘅。倒數第一咪，你好啊。你好，小燕。嗰個思思啊，我你都評論下啦，安好。唔係，我哋而家係將啲問題一個個攤開嚟講。當時我可以解釋嘅就係婷姐，我有發語音同你解釋。我係唔知道華哥將佳放喺路邊就過咗嚟，我係以為已經接完佳啦，佢先嗱嗱聲過嚟湊我哋去醫院嘅。呢個係解中其中一個。之前咧係點解會因為會發嗰個表情咧？我都有同你解釋啦。其實我真係太多謝華哥啦。你唔知道我個女就係我條命嚟㗎。如果個女有咩事，我自己都唔知點算。我就係太感激咯，所以我發咗個朋友圈，其實我係好正常㗎。婷姐你知㗎啦，我係唔經常發朋友圈個人。我當時太激動同埋太感謝佢啦。多謝我嘅李家大少，多謝晒你，麼麼噠。好耐冇見你。我有幾個問題想問下你。你個女發燒係咪一燒就燒到39度幾㗎？佢唔係一燒到39度幾，佢原先係低燒，但係咧我量到係未仲未需要食嗰個退燒藥嘅，因為我女女咧佢出世咧係早產，唔好講早產啦，依家你個女幾歲先？5歲咯，佢個女。哦，5歲啊！
咁我想問啊，你個女由低燒37度幾、38度低燒，燒到38.5度，你可以俾退燒藥佢食嘅，你唔俾，亦可以帶佢醫院，你唔帶，一定要等到39.6度先打電話俾人哋老公係嘛？唔係，呢個你真係你唔係咁樣回事。你聽我講，我一開初量嗰陣時咧，佢真係好低燒，係37.1、2度，咁咧就係仲唔需要食退燒藥，咁我都有同佢貼止血嗰個退燒貼嘅，咁我就諗住去煲粥仔，真係轉身嘅功夫，我見到佢面珠燈紅晒，哇個額頭我摸落去好燙手㗎，你知唔知道？我先慌咋。哦，你煲個粥係咪煲咗2個鐘頭啊？咁啊，因為我係你唔喺就唔係，之前唔係我話懟你，你唔好喺度狡辯，話俾你知，大家做個母親嘅一個小朋友發燒由37.1，你所講嘅37.1飆到39.6，係要一個過程，絕對係頂到個幾鐘之後先會39.6嘅，絕對係咁嘅。你冇可能煲個粥仔轉個頭就咁，你係咪為你嘅解釋？我哋唔係傻嘅。我冇解釋，亦都冇掩飾，我承認就係嗰個零鐘時間，條面珠燈紅晒就係高燒咯。你係有個過程啊嘛，你37.1，你知道你個女低燒，你煲啲粥仔嘅食，你會時不時做個母親，會時不時監測住你個女個溫度。如果到咗38.5度，你咪第一時間或者走屋企俾咗退燒藥佢食，就即時自己冇車可以打架滴滴送佢醫院嘅。阿靚姐，係咪咁啊？正常嘅母親係咪咁嘅操作啊？我唔知點解你首先你唔好針對我先。唔係針對你，答咗呢個問題先。因為你個女5歲啦，你5年嚟服侍佢，絕對咁經驗嘅。大家做個母親，你答咗呢個問題先。我答你個問題就係、當時佢低燒，佢係瞓着咗嘅。咁因為我個女咧，佢瞓着咗，我咪貼住個退燒貼，我咪去搞我做我自己嘅事情咯。其實到高燒呢一段時間就係個零鐘時間。個零鐘你做你嘅事情，你仲去做咩事情？你個女發燒，你唔係煲粥仔，然後再走到監測你個女咩？你唔通你話俾你個小朋友其他人湊，俾你家婆湊？咁我可以情有緣，老人家唔知，但係你話你去煲粥仔轉個頭，你個量就39.6，符唔符合邏輯先？你答你個問題先。呢個姐姐，你聽我講，我轉身呢個時間段個零鐘，可能你會覺得我睇住時間，但係你做開嘢嗰時候，嗰個幾鐘真係眨眼就過咗去。我唔係話喺屋企就量到39.幾。我哋唔好糾結佢幾多度啦，而家。量㗎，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因為佢已經係起身啦。啊，你好。我覺得呢件事已經係食物都嗰位色。過乜鬼去啫？今朝朝頭早又搞啦，你明唔明啊？今朝朝頭早邊個又過咗嚟係咪？我而家就問下佢，嗰10萬蚊點解要收人10萬蚊？嗰10萬蚊咩回事？先講完先呢個，等下嗰個邊個？等嗰個阿婷姐到底咩事啊？阿婷姐今日佢就係發晒爛渣咁咯，你拍晒門又大嘈。其實我唔夠膽開門，係因為首先咧我。又驚隔離左右啦，我唔想喺屋企嘈起身。你唔好講咁多先，你答咗下邊匿名嗰個點解收人哋10萬蚊先？婷姐喺邊度啊？婷姐喺度。咩回事啊？其實你哋將呢件事講下。我老公轉咗10萬蚊俾佢，佢收咗。呢啲係我10萬蚊係我哋夫妻共同財產，佢收咗我10萬蚊，我肯定好嬲噶。你點解要收我哋嘅財產？攞我夫妻共同財產啦，我肯定要問佢攞翻噶。我唔問佢攞翻，我點得啊？阿姐姐，你做乜鬼收人哋啲錢咧？你有冇病？有毛病啊？阿姐姐，唔係啊，小圓姐，其實我真係唔知呢啲錢係佢哋嘅咩夫妻財產，點會唔知啊？人哋老公轉俾你就話唔知夫妻共同財產，你咪混吉嘅講嘢，你扯起人哋把火，話俾你聽明啊？個思思啊，如果你咁講嘢嘅話，大把人上嚟懟你，話俾你知啊。係啊，你攞唔出聲啊嗱！你哋點解會咁嘅咩？你哋點解要咁激動咧？你唔知道。佢應承我，我問你，我老公臨走前話過應承係要照顧我哋兩母女嘅。咁照顧你唔代表你可以攞人哋嘅錢，照顧你唔代表可能攞人哋嘅錢。照顧你唔係養你啊，姐姐。你唔知道呢個華哥係有老婆嘅咩？但係佢同我講係俾我女女嘅營養費，我以為係佢個人心意。點解人哋俾營養費你啊？佢俾我女喎，點解我點解唔收啊？佢俾我女嘅營養費，我點解唔收咧？嗰個大佬嗰個女發燒又唔係佢造成嘅，再加上嗰10萬蚊係人哋嘅，人哋俾營養費，點解要俾營養費你啊？嗰個又唔係佢個女，除非個女係佢噶啦。
靚姐，你可唔可以冇？我相信，冇我相信呢10萬蚊唔係第一次，你個女係咪10華哥萬蚊唔係㗎？第一次。我想問啊，思思啊，你個女係咪華哥㗎？係咪個華哥親生女啊？你哋點解可以咁？你哋點解啲思想咁齷齪㗎？可以你咁樣你哋答嘅？係就唔係就得啦，你唔好講咁多嘢，唔係你答係定唔係就得啦。唔係唔係憑乜嘢？如果唔係咁情況下，你個女唔係個華哥個親生女，憑乜嘢人哋俾錢你養你個女啊？人你哋哋可以應承你老公照顧你兩母女，係互相照應啊，互相照應啊，唔係話用金錢嚟養育你兩母女啊，知唔知啊？你理解有冇？人哋有老婆嘅，人哋有家庭嘅姐姐。呢個姐姐，我覺得你講嘢好似嗰啲機關槍咁，你哇即係你係㗎我係機關槍㗎你可以發表你嘅意見你可以發表你嘅意見，但係你唔好污蔑華哥，佢你只不過係唔好咁講啦，呢個唔係第一次噶啦，以前1000幾百我都算啦，當係俾小朋友買啲零食水果我都算啦，呢次10萬喎，係10萬喎，唔係1000幾百喎，呢10萬蚊你收得落咩？佢話俾我女女買嘅營養，俾女女營養費，我點解收唔落啊？你明知營養費我女係1000幾百啫，你收我10萬，你收佢10萬，你係咪同佢真係有見唔到光嗰啲嘢啊？營養費咁你明知華哥你會無啦啦收一個可憐我哋朋友10萬蚊㗎？ 10萬啊！我問你啊，我同你講啊，邊個？你就算係封乜嘢啊，封人哋生日嗰啲啊，都冇咁高啦，大佬。封晒籠都係1000蚊啊！依家廣東聽你嘅把聲係廣東嘅，你收人哋10萬，我問你哋探平要封幾多嘅？幫我封上嚟。好啱嘅，我會俾1000。唔係封上嚟都死啊！唔好封俾我。我生日嘅，你哋準備封幾多？你哋打。 10萬，你一般係200蚊，你哋根200本都蚊起。唔知咩事，因為華哥可憐我哋兩母女，知道我女近排硬係發燒，身體差，要使錢。咁你都冇理由10萬㗎！我生日你哋封幾多？嗱，全部啲閪仔都封200、500咋，有邊個人封10萬蚊俾我啊？最多俾到1000幾百，我都可以接受。人哋華哥唔係欠你㗎喎10萬我接受唔到啊！你點解攞我10萬蚊啊？呢10萬蚊我有份㗎。呢個阿師咩？我哋旁觀者清啊！我哋你都知你冇話我女女身體平姐啦，好人哋聽到真㗎。惡心啊！我藥你條命乜藥？你係咪你咁樣你好意思收講？ 10萬蚊㗎？點解呢我4個仔阿媽，我同你講，任何一個男，除咗我老公同埋我屋企人之外嘅錢，我係唔會收。你咁樣收，除非就係呢個女係嗰個華哥㗎啦。你話人哋照顧你，但係人哋咁樣你10萬蚊營養費，你個女 can 啊10萬蚊，咁你咁唔好講呢個咪死火啊！小月姐呢個人咧心地太惡毒啦，佢根本你睇下。梗係我讀啦我。全世，我同你講啦講你講呢度咧，你可以話我，但係你唔可以話我個女。我同你講，你如啱咪停姐好脾氣啫，如啱講，我門都踢爆你㗎。我如果換就係我唔會踢爆佢喎。我首先去告呢個思思先，然後再告佢老公。我唔同佢發鳩咁多啊，嘥口啫。因為呢個綠茶話俾你知，我唔想鬧你嘅話俾你聽，你真係你表露得㗎，真係嗰啲綠茶綠到上天頂，話俾你知啊，扮得楚楚可憐，聽你把聲覺得可楚楚可憐，其實最陰毒咧，暗心狗咬死啊，就係俾呢種你話如呢種人啊。果你個女，你話如果你個女身體唔好，你話如果你個女身體係唔好，係華哥造成嘅話，我想問你啊，你咁慘係咪華哥造成㗎？你咁慘係咪佢老咁婆造成問題你個女㗎？身體唔好，唔係你華哥造成㗎嘛？點解你會接受10萬咧我？老公已經係走咗啦，咁有人你老公走咗係咪人哋老婆造成㗎？阿思思，你老公走咗係咪人哋呢老婆造我哋應該成㗎？啊！你老公走嗰時有一大筆錢賠俾你，你唔係冇錢喎。你而家無啦啦收我老公10萬蚊，我肯定抵唔落呢啖氣。你最快嘔翻出嚟俾我啊！婷姐點解你咁樣㗎？你睇我哋同埋就係你個家公家婆到依家為止都唔理你哋，你覺得唔係你自己冇問題咩？小圓姐，我哋咁樣係解決唔到問題㗎。佢哋太嘈啦，你睇下佢哋，我都唔知一個個嚟啊！咩意思？你哋可唔可以唔好發表你哋啲個人言論？我想你係解決問題，唔係俾你哋喺度咁樣污蔑㗎。我本身就已經非親非故攞人10萬蚊，夠慘啦！阿婷姐，我建議你就係阿婷姐，我建議你起訴啦，攞翻啲錢。你冇喺度賣同埋就係唔好嘈住，你冇同埋就係喺度賣你老公琴日。唔係你嗱，同埋就琴日倒數2米，倒數2米，你可唔可以倒數2米，你可唔可以俾我講俾我講。埋先？你哋可唔可以俾？但係你講埋佢先啦，你講埋佢先啦。
我都係啦，婷姐，我都係真心同你解決，即係我哋真係要攤開嚟講，我唔希望我哋有咩誤會。我哋之前都，我唔知點解你會變到今時今日咁樣。我哋以前偶然間都會聚會啊，聚一餐，你唔係㗎，因為你唔搶嗰陣時，因為嗰陣時你冇搶人老公咯。想唔想知點解啊？點解啊？你講啊，阿 Sam，你又識咩？上來你係想解決問題嘅，我教你一個方法，俾翻10萬蚊人哋，以後冇咩事冇去騷擾人哋老公，因為你嘅行為已經嚴重影響咗人哋成個家庭，呢個就係主要原因。你講咁多都係廢話，你唔係想去解決問題，你係想佔據人哋嘅10萬，仲要霸佔人哋嘅老公，你嘅所作所為嚴重影響咗人哋家庭啊，知唔知道？你係要想解決問題嘅，你哋將筆根本都唔錢清楚係退翻俾咩情人哋。你哋根本唔清楚咩情話照況。顧你老公，即係當時你老公走時候，我都唔係咁嘅人，小賢姐，你可唔可以叫我哋停一停先啊？啊，咁你等等，你聽埋阿 Sam 講埋先啦，咁然之後你再駁斥佢啊。佢嗰啲你老公交代咧，阿華哥冇可能話唔得嘅咁樣，因為做人即係話點，佢做唔到佢都會幫你應承你個死鬼老公先，呢啲係最主要嘅原因。你唔好自話就係食住呢啲嘢，有乜嘢都嘅感冒發燒都去揾人哋阿華哥，你咁樣就係唔啱。你本身人哋你都話阿婷人介意啦，佢介意咩啊？第一，你嚴重影響咗人哋個兩公婆嘅家庭，係嘛？仲要攞咗人哋10萬蚊啊！你想解決問題，唯一就係你退翻呢10萬蚊俾人哋，以後冇咩事冇再去騷擾人華哥，因為你係個單身，明唔明白？你去揾阿華哥，阿華哥肯定啊搭晒堂，就咁簡單。其實你哋根本都唔了解，呢啲錢係你唔好講，你要了解先。我想問你一個主要問題，你肯唔肯退翻呢10萬蚊俾人哋先？係咯。你哋唔肯人哋會起訴你。情況，我家下我個女需要呢筆錢，你個女需要關人哋阿華哥咩事啊？你哋家下咁樣，其實就想我攞個女條命啫。你係攞人哋嘅屋企條命啊！唔係，依家你個女係得咗咩嚴重嘅咩病啊？我個女冇咩話嚴重嘅病，但係咧佢因為體質比較差，醫生都話要使錢都係要叫我哋即係慳啲啦！你要人哋幫你養，唔好嘈先，唔好嘈先，聽佢講先，係咩病啊？冇咩嚴重嘅病啊嘛，佢講咗啦。八錢啊喎，佢阿媽需要食煙咯，需要食煙咯，食花膠去補身體啊，食蟲草補身體啊，得咗呢啲病，富貴病啊，妹仔身黑兒身小姐口嗰啲病。黑兒身上公口，佢個女嗰個係小姐，黑兒身小姐身嗰啲病啊。冇咁公子命啊，有咁嘅公子病啊嘛？係咯，我以為你真係好似阿乜上我樓下嗰個話咩傾添，你普通嘅感冒發燒你就話你個女好慘，冇咗呢錢會死。我想問你哇你真係咩人家出身㗎？係咪何鴻燊個孫嚟㗎？哦，呢個朋友即係話贈送唔違法咯。哦，嗱，阿師，我可以好明確話你知，你唔好以為你係咁賴人哋吹唔脹，只要呢個庭一告你咧，你係必須要還嘅，到時你仲會身敗名裂，你都唔想人哋上門去揾你，將件事搞大，你都話人哋你哋之間以前有咁嘅關係，你想息事寧人。想繼續做翻朋友嘅，我就係俾你嘅意見，退翻呢10萬蚊人哋，以後冇咩事，唔好成日去騷擾人老公，或者你仲有朋友做。如果唔係，你會即係你小區好，你邊度好，你都會遺臭萬年。你要顧及你個女第日翻學，即係你哋咧，你個女有思想，佢大咗，如果佢知道佢阿媽係咁樣嘅，靠呢啲嚟去嚟影響到你個女嘅，你會唔會啊？你合唔合格啊？你想唔想你以後嘅日子生活喺俾人指點嘅日子啊？你想唔想過咁嘅生活啊？你咩實質情況？你呢家係喪夫，帶住個女單身，我上嚟講一下，上面嗰個姐姐，既然你單身帶住個女咁慘，你就應該揾一個單身嘅符合你條件嘅男人去勾引或者唔好叫勾引啦，單身。我點搶咗人老公，你干預咗人哋屋企啊！你攞咗人哋屋企嘅錢，你都唔認錯啊！仲要理所當然啊！你就坐喺呢度啊！
呢啲係華哥可憐我個女身體可差，呢憐排就啊！好入去睇出邊仲更加多人可憐，好多人生 cancer 冇飯食啊，冇你個女屋住啊發燒嗰啲人仲更加可憐啦，比你可憐嘅你人多一個女發燒萬倍。咁阿華姐嘅阿華姐個下邊嗰你嗰個阿姐姐個仔個女俾車撞到骨裂啦，咁人哋唔可憐咩？人哋唔需要照顧咩？人哋唔需要錢咩？頭先你仲講咗一句啊，話我唔知點解華姐養個女，人哋個女就唔係女。我講一句，頭先你仲講一句啊，個個都冇濕住呢句説話。我唔知點解阿華姐養到個女咁嬌，行嗰幾步路都撞親。呢句話係咪人講㗎？換翻你個女啊！而家你話因為營養不良，你要攞10萬蚊啊！你個女先係人啊！我同你講，我當時係唔知道佳佳隻腳已經係骨折咗。頭先你講咗一句，聽翻錄屏，你話我唔知點解華姐養到個女咁嬌啊，行幾步路。哦，多謝大少，多謝晒，非常之感謝你嚇。我都聽到，你聽我講，我都聽到你有冇講過呢句？多謝大少，多謝麼麼噠，哇靠！你有冇講過呢句啊？你講你有冇講過呢句？你哋可唔可以俾我講？你有冇講過呢句？哦，有冇人落位去？有個人叫連佢嘅，啱先係咪？我個原話係我話阿婷姐太寵個女啦，係唔係啊？唔係正常咩？啱先公平係咪有人叫佢連佢啊？你唔寵個女咩？個身體又話因為弱啲都要食10萬蚊嘅補品，仲要唔係食自己揾翻嚟嘅，攞人哋嘅錢去食，你唔寵個女咩？你仲要好犯賤咁樣寵個女添啊！小圓姐姐，你睇下，我哋上嚟係解決問題。你等等喎，你等等，你等等。誒，我睇唔到咯喎，啱先打字打得太快咯喎。贈與唔違法。都得嘅，邊個想？思思。邊個嚟嘅？邊個嚟嘅？啱先嗰個。你呢啲行唔通啊！讓個位。嚟，好正能量嘅。如果你係站喺正個方面咧，個個都幫你，但你確的而且確好過分。你仲要係扮晒。喂，你好啊。點過分啊！我家下我寡母婆，我湊住個女。喂，你叫我連你咩事啊？你寡母婆同人哋阿華哥一家人。呢個阿峰啊？人哋冇義。咩雲淡風輕啊？係你好，你好。咁係阿華哥叫我哋兩母女。你又話阿華哥係咪？係。你冇匿名嘅，你死啦你！你使唔使匿名啊，華哥？你無啦啦連上嚟啊！哦，唔需要。唔需要。你設置私隱啦，唔係死火噶啦，全世界人都識你噶。阿華哥，我想問一問你，你俾呢10萬蚊俾呢個你朋友係咩意思啊？有冇同你老婆商量啊？呢個哥哥，你建議你匿名喎，你拎唔拎啊？拎咗佢啦。拎咗佢啊？拎唔拎啊？喂，你哋可唔可以我呢啲名先啊，公平啲、公正啲？你唔好喺度偏幫少少咩小三，我哋行得正企得正。你唔好行得正企得正啦，我等下連呢個哥哥仔上嚟啊！我都冇出聲，你又話我煩咯，幫我上個粉絲燈牌同埋人氣票得唔得啊？小圓姐姐，其實講真啦，我都唔知點解。俾個要落咗去先得，種田大叔上咗嚟，有嗰個哥哥未上嚟，嚟落一個。加到幾蚊雞聽上到來啊！姐姐你扮可憐都可以，你出河邊扮啊嘛，去碼頭邊扮嚟喊啊嘛。我點扮可憐啊？呢個係明就係事實。你哋知唔知道啊？你退翻10萬俾人哋，我小朋友人哋冇係我義務養你㗎，你明唔明白啫？你唔好食字人，你講呢句説話。你自己比如咁有乜你自己好過分啫？阿華哥，你係咪連啊？你打字我連你上嚟，你個閪仔啊！真係。你首先一條，你係有特殊病痛要急住用10萬嘅，係向人哋兩夫妻借用10萬。連唔連阿華哥上嚟啊？明白未？呢10萬係急用，即係話住院啊，做乜嘢急用嘅？可以借用，朋友叫做打埋借條俾人哋兩夫妻，合法嘅。你哋唔好亂咁講啊！你哋唔好喺度亂咁講啊！我唔係小三啊！喂，你係咪華哥啊？華哥，你係咪華哥啊？你出聲啦，華哥啊！你而家仲喺度強情着你咁樣叫人哋俾10萬你咁樣，呢10萬有乜嘢法用啊？你啱啲感冒發燒，我喺度講佢唔聽。我自己湊大個仔有乜嘢發燒我都興自己一個人勒住啦，37度到39度最快要2個半鐘，點解唔自己去睇啊？華哥，你咪連上嚟啊！呢個叫艾爾法啊，係咪你啊，華哥？華哥，即係
其實就係嗰個零鐘時間，因為咧個零鐘你就夾咗嗰佢啦。啲已經唔重要，我只係想問你，你想唔想解決問題？你有冇？你係咪想嗰10萬蚊唔退俾人哋？你就講得啦。你等下問下華哥咩回事嘅？做咩無啦啦打10萬蚊俾你嘅？問下華哥。係問題喺呢度啊！10萬嘅問題1000幾百係可以你唔好以講。為呢10萬蚊人哋阿婷唔會攞到翻，人哋一告你，你係必須要退到翻人哋。你以為係咁耍無賴就得噶啦？喺度喊兩句就得你哋可唔可以㗎啦。公平少少？你哋可唔可以冇咁偏點幫？唔公平啫？咁我家下有人幫我，點解我就唔可以接受咧？你等等先啦，阿師啊，你等等先啦。阿華哥咪啱先上咗嚟嘅，嗰個係咪華哥嚟嘅？華哥你到底練唔練啊？華哥？我冇聽到。姐姐，你真係冇咩工作能力嘅話，咁你好似頭先大叔咁樣，去啲咩碼頭度扮慘，牙開下隻蚌，你都可以收到錢，人哋你個阿華哥係咪你啊？華哥？你而家係唔係拍咗人哋家庭啊，棒棒糖嚟㗎影響到人哋家庭啊，影咗人哋家庭幸福啊，你攞人哋呢啲錢你 Sam 哥你落去，你阿華哥佢唔識得匿名嘅可能。你主要一點你要企翻正，你咪話寡母婆面前是非多，因為一定要做翻自己正人君子。你分封感冒1000幾百做朋友可以借，你理得好，俾華哥都好冇問題。華哥你冇匿名啊？華哥你死火啊？華哥，等華哥講啊，你使唔使匿名啊？你冇匿名啊？華哥，冇叫佢拎啊，佢拎唔到嘅。華哥，喂，你好。你冇匿名啊？華哥，係啊，我睇呢張。拎唔到啊！你睇得出嚟，你使唔使拎咗佢啊？你個死人華哥佢又 cut 咗線啦，你繼續講啊！佢知道我喺度，佢怕死，佢而家怕。你唔使你去告佢3個10萬，冇理佢咁多，告完先再講。係啊，如果分我係嘛，封感冒，佢唔你話夠分出嚟， 1000幾百我肯，定告佢㗎。唔係。你睇睇阿華哥點講先得噶，大佬啊！係等極都係咁，講極仲要喺度死撐，即係你唔啱你就去碼頭，好多釣魚佬喺度。釣魚佬你都噏得出嚟啊，中電大叔！釣魚佬啊，大佬啊！好多釣魚嘅，去釣魚佬嗰度。嗰啲釣蝦公啊，嗰啲釣蝦佬啊，喂！喂，得啦。阿華哥，你到底點算嘅？你係咪尋晚定係今朝啊轉咗10萬蚊俾阿師啊？你老婆鬼殺咁嘈啊，連咗上嚟。哦，係啊。咁你轉咗，你睇下你而家搞到，而家你個老婆同佢又連咗上嚟啦。華哥，你解釋一下，呢一啲錢你係話俾阿女女補身體噶嘛？你知唔知啊？今日阿婷姐又嚟錯，我都唔夠膽開門。哦，咁啊，主要係俾你哋係幫助嗰啲孤兒院嘅啫。孤你隻鬼咩？孤咩兒院啊？你咪死噏得噏啊！佢個女好慘噶嘛。咁你有冇同情心啊你啊？咁我個女而家唔慘咩？你做咩俾10萬蚊俾人哋啊？你而家咩意思啊？你係咪想過啊？咁嗰日我喺一個醫院了解到佢個女係好慘，事實上嚟講啊。最主要係因為咧，我同你講咧，前嗰排我咪同個女去發高燒，仲住咗下院嘅。咁其實我一路都係冇工作嘅。咁我而家咧講句難聽啲，我自己本身冇咩收入，再加上咧爭嗰啲卡數又多。咁華哥佢可憐下我，幫下我，有咩錯啊？你好食懶做，你好食懶做唔去做嘢。點解你哋可以諗得咁猥瑣？啊，嗰個華哥，我有人幫我點啊？嗰個華哥，我就唔抵嗰個女人好食懶做，唔去做嘢，去靠施捨，去靠碌卡嘅女人，你覺得值得幫咩？我就想問你。有時我湊住我個女，有時候你唔係企人哋立場，你係唔了解人哋㗎。人哋事實上係一個孤兒寡母，咁帶住個細路仔又唔容易㗎嘛。阿華哥，我同你講，我啲人係啊，佢好艱難㗎嘛，佢帶住細蚊仔嘅媽媽。咁有啲同情心好唔好？咁你可唔可以同你個太太商量咧？收聲先，一蚊嗰個收聲先，冇啲啲兜兜。華哥，咁你做呢啲嘢之前，可唔可以同你太太商量咧？你轉呢啲錢可唔可以同你太太商量咧？點解呢個？如果我同商量咧，佢絕對唔會同意㗎。咁點解你唔尊重你太太咧？阿華哥，你係要同邊個過生活？
小儀姐，你家人係邊個？你叫佢哋唔好好似機關槍咁啦，你根本都唔知咩原因。唔係我逐個講，我自己講得咪得？因為我當時已經成個兄弟嘅兄弟當時係有啲錢喺我度嘅，咁我等於將啲錢還咗俾佢咁啫嘛。哦，佢當時個兄弟幫咗我唔少㗎，我兄弟。明白。你兄弟有啲錢喺度，咁嗰個佢老婆叫咩名話？係咪你知唔知呢件事情啊？佢話思思啊，叫梁思思，唔係阿華哥嘅老婆。個翠婷啊，好似叫。哦，阿翠婷，佢係唔知嘅你知唔知？佢係唔知嘅。好，哥哥，有乜理由啊？阿華，你啊死啦！你食屎食着豆啦話！佢個老婆啲錢唔放喺佢個老婆嗰度，放喺你嗰度，係咪食屎食着豆啊？你有幾 friend 啊？係咯。係我兄弟嗰啲錢放喺我度噶嘛？你有乜理由啊？你哋唔好成日欺負人哋孤兒寡母啦！你哋啊，咁呢啲係當我還翻兄弟嘅人情嚟㗎。你個兄弟既然對個老婆咁情深嘅話，點解明知個老婆冇收入，有個女，啲錢放喺個朋友度都唔俾個老婆揸住咧？你咪講大話啦！你個死人話！佢哋唔係現金嘅形式乜嘢㗎嘛？佢當時係當投資喺我度，我幫佢係嗰個做投資管理理財。咁佢都死車天大炮，車天篤地，佢都死講得出嚟。真係車天車地啊！真係。有冇證據啊，華哥？呢啲有冇可唔可以有冇證據可尋啊？如果冇嘅話，你太太可以起訴攞翻呢啲錢㗎喎。你又唔好講住，我講兩句好唔好？其實我唔明白你哋點解你收聲先啦！人哋華哥上嚟俾人哋講下，兜乜柒啫你？阿華哥，你講啦，華哥，唉，你死車天篤地，你死人華哥真係。因為咁嘅，我當時咧就開鋪頭，嗰時候咧，我嗰時資金周轉唔靈，咁佢個兄弟咧，佢都係感覺當幫下我，咁佢係私底下將銀紙借俾我，佢當時要求我冇講俾阿師知嘅，咁我因為我兄弟對我太好啦，因為佢對我太信任，我唔可以辜負佢對我信任噶嘛。咁佢都死噏得出嚟噶喎，俾你講，你信唔信啊？你老婆唔信，你信個兄弟俾我兄弟喎，屌你話死唔死啊？華哥，我問你，仲有一個問題。華哥，我問埋呢個問題，我就咁我後來咧，我都又寫咗張紙條俾佢嘅。俾你噏晒啦，華哥，我問埋你最後一個問題嚇。嗱，我問埋一個問題嗰度落去啦。咁如果你個兄弟同你講，佢既然對你咁好，佢臨孤託，即係臨終託孤啊，佢同你講要你離婚，幫佢照顧個老婆同個女，你制唔制啊？即係你都識講臨終託孤啦，唔會臨唔要你個家庭啊去照顧佢老婆，唔好管你個家庭幸唔幸福啦，照顧老婆仔女你係咪都要應承啊？你就答呢個問題就得啦。梗係唔可以啦，因為你臨終託孤就可以，臨終託妻亦唔得㗎。咁你咪係咯嗱，如果你嗰個朋友都知，如果影響到你家庭，你個朋友都唔會做。我同阿師真係冇嘢噶嘛。咁問題，因為朋友妻唔可欺嘛。明唔明啊？但係你已經係欺咗咯喎，大佬。冇啊！你哋即係你哋。冇啊！我哋係清清白白㗎。我哋真係行得正企得正，我都話。慳啲啦，姣婆。嚟，唔好爆粗啦，真係封我㗎啦。正企得正。靚姐，你可唔可以冇咁？你知唔知你嗰個姣樣係全網都感受得到啊？隔住屏幕都感受得到你嗰啲姣法啊！哥哥，你唔可以咁，你哋係對佢唔理解啫。你唔可以咁樣污蔑我㗎。阿華哥可以講兩句冇啊？你講你聽。OK，哥哥想問你，今日如果你繼續同呢個姐姐咁嘅關係，你嘅老婆同仔女將會變孤兒寡婦，好似呢個姐姐咁樣。咁佢咪等人哋打救咯？你係咪想另外一個男人嚟照顧你嘅老婆仔女啊？代替你啊？好簡單。咁我都講話同當成佢係妹嚟㗎啦，當成妹當成家人咁睇啦。一個妹一個老婆，咁你話邊個重要邊個唔重要咧？我冇即係質疑你同佢咩關係，我淨係想問你，今日如果你繼續咁嘅關係同呢個姐姐，咁樣你老婆肯定係唔放過你㗎嘛，肯定係同你扯定。咁樣你係咪想另外一個男人一個爸爸代替你嘅位置？咁簡單啫。如果你死歸公啦，你而家叫唔叫佢還錢啊？你唔叫我起訴佢啦？唔同你係啦。如果你係希望咁嘅結果，咁樣你就繼續幫個姐姐咯。咁我應承我兄弟，個兄弟係對我好噶嘛。你應承你嘅兄弟啱，但係有我個兄弟係對我有幫助㗎。如果冇佢當時嘅幫助，係冇我而家嗰個咁嘅條件㗎嘛。咁你而家係要佢哋定係要我哋啊？嗱，你自己選擇啦。咁你要邊個啊？話
阿老婆啊，你唔好咁無理取鬧啦。咁你要邊個話？人哋都叫你咯。呢係人係我哋係我哋還人哋嘅人情㗎。唔係嗱，冇講住，我嚟講兩句。阿華哥，嗱，我幾個你有冇亂咁講嘢啊你啊？你應我先，華哥。冇亂咁講嘢係。我又冇亂講嘢，我問你啫嘛。你係男人，我係男人，應承兄弟嘅嘢係要做到，係真實，呢句係要做到。我落去，我俾一針見血上嚟。我一針見血唔喺度。你應承人哋嘅嘢係要做到，我知道兄弟呢個情係做到啦。今時今日你俾咗10萬啦，咁你有冇同個老婆講咗以後點樣生活？我問你呢句，你答我。好，因為呢10萬嚟講咧，對於我嚟講嗰個經濟嗰個比重唔大。咁以後即使係我還你10萬俾佢，我俾10萬佢，咁我以後咧我哋就仲可以正常咁嘅生活嘅。個問題係你老婆介意嘛？你仲搭埋去嗰邊嗰條船啫嘛？嗰條船漂喺河中間喎。你俾咗10萬，仲搭唔搭船？我都話照顧我老婆，但係咧，我又唔可以辜負我嗰個朋友之私啊！嚇，仲搭唔搭咗隻？啊！呢個安仔哥仲話華哥好有義氣喎，你走幫扶下我啊！你咁有義氣。咁即係而家兩個都係一個手板一個手背，咁你叫我點揀？呢個唔係手板手背啊！手背啊，哥哥，一個係親人，一個係朋友嘅老婆啊，你啊分清楚啊！唔同你答我就得啦。你答我，你話出邊嗰隻船你面你啫嘛，喺河中間嗰。唔可以爆粗啊！11維度嚇。呢係2選1嘅問題，好難答到你。啊11維度。咁我呢2選1問題，我知道，我等佢講完先，等我講兩句啊。冇得傾。其實咧，佢呢個華哥咧就講咗死無對證，佢話個朋友借咗錢俾佢，佢而家還翻俾佢老婆，而家佢梗係死無，即係已經係冇，已經係對唔到證。對唔到㗎啦，係咪啊？佢求其寫一張都得啦，咁樣咪好蝕底咯，佢老婆。所以咁佢老婆嘅話，既然人哋嗰個匿名，你嗰個咩CC話上嚟求助解決問題，咁你而家人哋係。解決問題，我哋都教你啊！你還翻10萬蚊俾人，你同另一個華哥斷絕關係，唔好聯繫，你唔好影響人哋嘅家庭，咁咪搞掂咯！你做乜扯咁多嘢咧？係咪先？咁你呢個華哥，你係中意停 CC？你哋唔好揾埋嚟搞啦！一個係愛情，一個係親情，呢啲係分割唔到噶嘛！親你隻鬼咩親？愛情同親情係冇可能兼得嘅。我覺得你哋都好唔公平咯，你就唔可以共情下我嘅。點共情啊？共情嗰個成萬人共情你咪發打？共情你啊！咁啊，點解你哋可以咁偏幫偏信咧？我同你講，之前我同婷姐我哋都好 friend 㗎，我哋都好有偈傾㗎。friend 你隻鬼咩 friend？從佢疑神疑鬼之後，你睇下你家下硬係咁個款。離婚收場。喂，你唔好講嘢先，你聽我講先，等我講兩句先。咁人哋話人哋好可憐啊，咁人哋老公都死咗，咁你人哋點解人哋跟埋過去咧？嗱呢個可憐咯，咁咪唔辛苦咯？咁呢個辛苦㗎？呢個唔好咁毒啊！唔好咁毒啊！叫佢跟埋去啊！你哋唔好咁亂講嘢，你哋啊！你唔好嘅幫住佢先。如果你真係嚟幫住呢個思思嘅話，咁你有同你老婆去離婚，去搞掂嗰啲手續，你慢慢去幫佢都唔遲，係咪先啊？你而家人哋老婆都未離婚嘅話，人哋咩手背又係肉，手實樣又係肉，親情同愛情係唔可以兼得㗎，人哋知唔知啫？離咗婚後再講啊！點解係要離咗婚先又可以幫得到佢嘅啫？唔係，阿你而家你老婆介意啊？咁你唔離婚，咁人哋仲嘛？我想問你啊，家庭重要啊，定係一個外來嘅所謂嘅親戚重要咧？佢根本連親戚都唔算係朋友，長貧難顧係咪先？你冇能顧佢一輩子嘅，除非佢成為你心愛之人，除非佢成為咗你嘅家人嘅啫。你幫一時半時可以幫，你咪話幫一世㗎。華哥，我已經好多謝你，已經幫咗我好多噶啦。思馬，我知道噶，其實我都會知道你幫過我，我全部都會有記低，有 mark 低嘅。咁你 mark 低你幾時還啊？你講乜嘢話？唔係。咁我冇咁講。我而家幫佢呢係還兄弟嘅情，唔係話我係施捨俾佢嘅。幾時？阿華哥幫到幾時？幫到幾時先？有個期限嘅喎，你唔好話俾我知，好似周星馳咁1萬年喎。我問你幫到幾時啫嘛？唔係，你哋聽我講埋先啦。其實我冇得講，我一問華哥，你冇答嘴。啲先你唔好理佢，你哋唔好理佢。嚟將呢個讚點起嚟啊！嚟幫我上人啊！嚟。
你你真係我契妹，我幫你係理所當然嘅。咁契哥啊死咯喎！我話俾你知。我去，真係乜鬼嘢都講咪出嚟個喎，又話咩朋友嘅老婆，而家又話講話契妹。我都當成係契妹㗎啦，佢當成係妹就長啊嘛。冇得聽，叫佢老婆離婚，冇得講。咁咪唔好，好陰公㗎喎！你仲有60人咧，你幫我點棒上去啊你？唔係，等佢老婆其他人去幫嘛，佢老婆都要人幫嘅，等。嚟幫我上個粉絲燈牌同埋人氣票。應該講唔晒得嘅。啊！你咁有錢嘅咩？10萬蚊即刻就可以俾人㗎，即時。應該幾好啦。係，等人哋幫佢老婆啊，冇事啊，得啦，就離婚啦。離婚啦！你哋班人都係喺個斷章取義㗎啦，你哋啊。點斷章取義啊，哥哥？你幫我點贊？因為我幫到佢CC咁啊，我就係還兄弟嘅情。咁我心裏安樂啲。咁你哋就又將呢件事又買埋佢嚟講，又話我同佢有路，又教我離婚。你有路啊？你有冇聽我講你有路啊？我冇講過，我問題係問你幫到幾時？你有個期限性俾人哋，俾你哋做係唔夠義氣嘅，但係我做唔到嘛。大家作為男人，點解一個咁有情有義嘅男人，你哋可以咁樣對人咧？唔係我冇對嘅喎，我有情有義唔係咁樣有情有義嘅喎，同你講啊，做男人嗰個係有底線嘅喎，佢而家係冇底線嘅喎。有個期限。你哋唔可以用你哋嘅思想去強加於我嘅係咪？咁離婚因為啲社會講嘅道義，咁你哋有做人嘅原則，我有做人嘅原則。你哋唔可以咁相提並論嘅喎。我而家就教你老婆同你離婚，你中意點幫就點幫。我叫你離婚啫嘛，又唔好話過分啦。你就係幫佢一世咯，冇事啊。我底線咧就係CC係我嗰個契妹，我幫契妹，咁有乜唔妥啊？冇問題冇問題。唔係，我喺度講佢呢兩句走啦。啊，幫咧冇問題，你可以幫佢一世，又翻去同老婆。你哋咁樣就叫我同我老婆離婚，你哋嘅良心何在啊？你嘅良心仲要似你自己嘅良心先啊，大佬！你自己講嘢，你都對住自己嘅良心，你仲好話我哋？你哋仲係咪人嚟嘅？你哋呢啲咁嘅嘢都講出嚟咁。係咪人啊？我問你自己配唔配做人啊？老實講啦，你問人哋係咪人？我哋個個都做緊人做嘅嘢，你呢？你唔係做緊人做嘅嘢啊！我唔係想覆蓋你嘅聲音嘅，其實我都想覆蓋你嘅聲音嘅。你隻眼已經盲咗㗎啦，你準備上去嘅，一路向西走㗎啦，你知唔知啊？有情有義唔係咁樣有情有義㗎。你又係咁樣講嘢㗎？你作為一個主播，你唔係應該要共情一下咩？我點共情啊，大佬啊！我點共情你啊，大佬？我共得幾多啊？成萬人喺度懟你。需要幫助個人啫。阿小遠，你幫助下我啊！我仲困難啊！咁咪係咯。我契咗你做契哥咧，我屋企我想起間別墅，你不如幫下我啦。我又艱難係咪先啊？我老母又老。10個雞連話俾你㗎，你快啲契啊！你哋唔可以一直咁指責我啦，你哋啊，因為我幫佢係契妹，係還我兄弟嘅情義，係咁嘅，係呢個問題啫。啱啊！喂，你有個問題，阿華哥，你有咁你老公死未啊？你老公死咗未啊？老公，我問你一個問題，你咁樣，我點死啊，大佬？即係咪我老公死咗你就你幫我啊？人哋老公係冇咗噶啦，因為我兄弟走咗啦。你要佢幫？係啊，咁你老公仲生勾到喺度嘛？可以嫁人，你有冇記得呢句說話？再加上我又唔識你老公啊！我第日介紹俾你識。你可以嫁人㗎，人哋寡母婆弟嫁人得唔得嘅啫？啊！嗱，其實我同你講啊，與其俾人哋咁樣言論，俾人哋推多口水都浸瓜你啦，上邊阿師，你不如自己獨立起嚟啦，你有手有腳，你自己去做嘢啦，師。你靠呢啲做乜嘢？即係大把男人靠，點解靠人哋個老公啫，師？你唔得嘅，你咪行過嚟幫我擔屎，幫我老豆割韭菜啦，大佬。你哋做人啦，佢嫁晒唔到㗎嘛。你哋都唔俾機會我講下嘢，點解你哋一輪嘴咁？你講啊，你講啊。你講咗半日啦，我就俾你講到火都起身啦。你講啦。我點講到火起啊？我帶住個女。思思帶住個女都唔容易㗎。你聽我講。個個人都唔易㗎啦，直播間大把寡婦。做人都唔容易咧，不如人哋就唔好做人。但係佢同人哋做人咧，而家準備同人哋做人啦，你明唔明啊？你哋可唔可以聽我講埋啊？其實我揾咗冇到份工㗎啦，我唔係話我唔做嘢㗎，但係我每一份工我都過唔到試用期，你哋就唔可以做工。因為你咁點解過唔到試用期啊？佢個女仲細啊，佢女仲細5歲，有冇人照顧你叫？翻內家啦，翻內家啦。
我冇外家翻啊，小燕姐。如果有嘅話，我唔會咁噶。其實我唔知咩，我都想揾份工，我揾咗無數揾個份工都老公得唔過唔到試得啊用期啊。？發後去揾個老公，冇扯住華哥，等華哥心情好啲個家庭。企街就可以過試用期嘅，你快啲企街啊！我都懶得誒封號啊，封號啊，11維度，封號呢兩個字會封10分鐘。可以嫁人噶嘛，小遠嘛，唔係話乜嘢，即係話你話冇嫁人都冇用嘅，中田大叔，嫁人啊，你靠嫁過第二個一樣趕鳩齊你走嘅啫，你咁抵死。有咩用啊？呢啲人好食懶做，淨係識得咁扮可憐夠點解我話我同華哥清清白白行得正企得正，你哋就係唔信咧？點解我唔值得有人幫咩？我老公你可以幫，但係你要有邊界咁樣去幫。有個你冇喺度扮可憐啦。阿平，你點解咁唔講理嘅你啊？你點解咁唔講理嘅你啊？點樣冇邊界感啊？我同你講上次啊，女女啊燒得咁緊要啊，去到醫院啊，醫院人來人往，你去可以睇翻監控睇下㗎。我都係叫華哥坐喺出面，佢都冇入嚟陪我。唔好講呢個啦，你幫咗你咧就唔應該㗎啦。其實老實講啊，男女之間始終都要避嫌嘅。如果自己嘅老婆介意嘅，我肯定唔會嘅。我可以請個五雀嚟陪佢㗎。調翻轉，你哋都要人處且要人啦，你哋。你哋咁樣逼我，係咪想逼死我啊？係，都要人處且要人啦，你哋唔好咁逼佢好唔好？哇！真係道德最高點嘅綁架，你快啲去死！死火，封號。兩個都走啊，我又都走啊，冇眼睇啊！你可以講綁架標準，嗰個係你老公咁樣幫人哋得唔得？你講我聽。調翻轉頭係你老公。咁樣去幫其他人，再俾10萬得唔得？阿挺，你搞咁大間嘢咧，係為咗乜嘢？唔通你係為你想出名咩？即係仲嫌唔夠醜咩？唔係想出名啊，係你嗰個邊個連上嚟㗎？係你個阿師連上嚟㗎，呢個哥哥，唔係阿婷連上嚟㗎，係阿師叫佢連上嚟㗎。佢喺度想做大，我估計係應該係邊個叫你入嚟嘅？係咪阿師叫你入嚟嘅？你講啦，定係你自己入嚟嘅？阿師先入嚟。如果我話俾你知，如果阿師叫你入嚟嘅，阿師嘅心計應該好重噶啦。佢應該係想搞到你老婆掹憎同你拜拜，然之後喺度入嚟啦，然之後喺度裝可憐啊！老實講啦，今日成件事由阿師入嚟話扮可憐喺度扮，即係話做朋友妻唔好話唔可以幫，即係我人做男人講叫仁義道德，有個限度。有個數字限制，有個人話評論員咧就多鳩魚啊，點多鳩魚咧？大家都係評論自由嘅，係咪先？大家都係評論自由嘅。翻收場啦，唔好講啦，收隊。收隊啊！收隊，你俾人 cut 咗落去啦！收隊嗰個哥哥都俾人 cut 咗落去啦。